瞬时万千的感慨，流泪但无声，谁用心的眼睛捉紧乱世身影。快乐两个字读出来和听下去都很简单，不过不同的人对于快乐的要求就有不同的标准。瑶瑶在某月某日全身突然抽筋，经过多次诊断，医生终于判断瑶瑶不单止患上结节性硬化症，同时还有自闭症倾向、强迫症以及轻度至中度弱智，多重的不幸一起放在瑶瑶的身上。究竟快乐这两个字有没有真真正正降临在瑶瑶身上呢？定还每次她想挥手迎接快乐的时候都在身边擦身而过呢？ Hello 大家好，今集我们来到其中一个罕有病患的家庭，林卓瑶小妹妹的家。咁好多谢啦，阿 Rebecca 佢妈妈啦，同我哋今日可以倾偈啦。可唔可以讲解一下瑶瑶点解会患上呢个罕有疾病，同埋呢个又系咩病呢？瑶瑶出世嗰阵时候咧，其实好正常嘅，即系同一般小朋友即系冇乜分别啦。咁啊，但系到佢五个月大嗰阵时候就发生有抽筋咯。咁啊，第一次佢发生有抽筋嗰阵时咧，其实我都唔知嗰个系抽筋嘅。咁啊，但系就第二日。同樣的時間，佢係發生同樣的抽筋嘅狀況。咁嗰陣時我就發覺有啲唔正常啦。咁就變咗我就即刻告假啦，唔翻工啦。咁啊帶咗佢去做一個檢查啦。咁喺私家兒科嗰度即係做咗一個詳細嘅檢查之後咧，就發覺佢個腦電波好唔正常。咁就兒科醫生就好好啦，即時就轉介咗我哋去瑪麗醫院即係見。腦科的教授啦，咁啊嗰陣時入咗瑪麗之後咧，其實初頭都唔知佢咩狀況嘅，但係都俾咗抽筋藥佢食嘅嚇。咁、但係就時間一路一路過去啦，咁啊都檢查唔到，即係做咗好多檢查咧，都發現唔到佢有啲咩症狀喎、即係 confirm 唔到佢係點解會有抽筋。咁淨係知道個腦電波唔正常，咁嗰陣時咧我就諗，係咪呢個教授即係個道行唔夠咧咁樣？咁嗰陣時我開始咧就揾好多醫生去問啦，咁嗰陣時就得出嚟咧有啲好好嘅醫生朋友咧話翻俾我聽，原來咧而家阿瑤瑤嗰個主診醫生咧已經係香港數一數二嘅。腦科醫生嚟㗎啦，即係佢認咗第二咧，冇人認第一㗎啦。咁嗰陣時咧，我就即係開始有啲擔心啦，即係崩潰啦。因為嗰陣時咧，我喺我嘅認知裡面咧，有病咪揾醫生醫咯。咁但係原來我個女喺一個咁權威嘅腦科醫生嘅手上面咧，原來都係檢查咗咁多個月咧，都揾唔到咩原因。咁我開始咧就喺度。好糾結啦，即係因為佢嗰個抽筋咧，原本係好輕微啊，一日一次啊咁樣，咁隔咗幾個月之後咧，就已經開始咧就係一日有幾次啦，越嚟越嚴重啦。阿教授用咗好多唔同嘅抽筋藥咧，都好似控制唔到佢嘅抽筋。咁嗰陣時咧，我就開始咧個人就開始亂諗啦。啲朋友又知啦，即係我媽咪又知啦，咁佢哋咧就發覺就係好多唔同嘅意見啦，都出到嚟啦。例如即係中國人啦，最興就係你睇完醫生都唔知道咩事嗰陣時候，去求神拜佛啦，問米啦咁樣。咁咧呢啲冚冷我都做齊嚇，即係嗰陣時咧就係、即係其實我係一個。現代人新潮人嚟嘅，即係個思想唔會係即係拜神嗰啲人嘅。咁但係你喺嗰個狀況嗰陣時候咧，去到地步咩都會嘗試，咩都試啦。咁就開始就會問前世今生啦。究竟我有冇做錯嘢啦？令到個女會有咁嘅狀況啦。因為嗰陣時好乏力啊，即係覺得點解係搖搖啦？係啦。咁問咗好多。好傻嘅問題就係一定係我前世做咗啲嘢，令到個女而家就係同我贖罪啦咁樣啦。咁開始有啲抑鬱啊，成日喊啊咁樣咯。咁啊到差唔多有七八個月嘅時間啦。咁
差唔多好似瑤瑤係就嚟一歲嗰陣時候，咁就就瑪麗醫院阿教授就講俾我聽，阿瑤瑤原來患上咗一個罕有疾病，係叫結節性硬化症。咁嗰陣時咧，你知結節性硬化症其實都好難讀啊。咁我嗰陣時仲記得咧，我就揾張紙叫阿教授，唔該你寫低個病名俾我，因為我驚記唔到。咁樣咁就教喺一個咁權威嘅醫生個口話俾我聽，就係呢個係一個罕有疾病，係無藥可醫嘅。全港當年咧係得50個。咁嗰陣時我就即係都有好絕望嘅感覺咯，係啊。OK， 咁你知道啊，瑤瑤患上咗呢個結節性硬化症啦。咁你係用咗幾耐嘅時間去接受佢咧呢樣嘢，同埋回想起嚟，你覺得有啲咩人啦、事啦或者物咧，去幫你促進呢一個咁正面嘅轉化咧？其實我諗我人生最低潮嘅時間咧，其實就係阿瑤瑤喺嗰個嗰幾個月檢查嗰段時間啊，即係嗰七八個月係我人生最低潮，因為你一喺嗰個好似一個黑洞嗰度咧，彷徨無助咯，彷徨無助，你仲揾啲咩人去幫你呢？因為你嗰陣時即係已經係接觸一個咁權威嘅腦科醫生啊嘛，咁嗰陣時我係喺我人生係最黑暗嘅，咁我喊得好緊要。係啦，我好記得，我到而家咁多年啦，我最記得我有一次，我點解會轉化到呢？就係、是、有一次我係喊到係即係差唔多唞唔到氣啊，同埋我係唔俾屋企人喺廳啊，我自己一個喺廳咧就閂埋燈咧喺度喊。咁但係咧喊完之後咧，第二日咧眼又腫啦，又即係好唔舒服啦，但係發覺咧，對件事是沒什麼幫助，即是發覺原來你就算你用盡你全身的氣力你去哭去舒泄，但是其實你一樣睡醒之後你一樣面對個問題，那你何必要去哭呢？那在一個刻呢我就轉化了、其實我就是不應該再糾結在究竟為什麼是不是我令到搖搖即係有呢個問題啊！當然，當教授話俾我聽佢係一個即係罕有疾病嗰陣時候咧，做媽咪你真係都嗰刻你都係會喊嘅。但係我就好快就即係喺度問，即係問翻佢教授。如果喺香港無藥可醫，咁喺外國我哋會唔會有啲醫生可以幫到我哋咧？即係。我不相信全世界只有瑤瑤一個是結節性硬化症嘛，在香港可能是一個很小的地方，但是全世界我覺得總有人可以幫到我們的。教授就答應跟我去找外國有沒有一些醫治的方法。後來有沒有一些醫治方法找到的呢？我就很開心啦，因為教授就在瑤瑤一歲，我最記得，因為瑤瑤12月3日生日嘅，咁咧，但係佢12月大概20多號嗰，即係嗰日嗰個月嘅聖誕節，咁、之前咧，佢秘書就俾咗個一個美國嘅醫生嘅 email 我，咁啊教佢就話叫我，即係教授就叫我去聯絡呢個美國醫生，咁呢個美國醫生咧其實係一個結節性硬化症嘅權威嚟嘅，咁咧就而佢哋嗰個。Medical Center 咧，亦係美國有即係政府有一筆錢咧，係sponsor 佢哋去研究呢個結節性硬化症嘅，都非常專業。係啦，咁啊嗰陣時我就同佢聯絡咗啦，一個月後我就帶咗瑤瑤飛咗去美國啦，咁又做咗一個好詳細嘅檢查，咁啊做完檢查翻嚟咧，我記得咧就係、是我哋年廿幾嚟嘅，咁啊翻到嚟就過年咯，係、啊，咁就過咗年之後咧就係、是他哋醫生開了個會啦，咁就就話俾我聽，阿瑤瑤咧係一個好適合係一個個案咧，好適合咧去做一個腦部手術，切除咗一部分咧令佢嚴重抽筋嘅腫瘤，咁咧就可以改善佢抽筋，解決咗佢最大嘅問題先。係啦，咁咧就喺阿瑤瑤嘅20個月大，喺同年嘅8月啦，咁我就帶阿瑤瑤再飛多次去美國。就真的做了一個腦部手術咯。哦 ，OK，
咁所以而家就好好多啦，即係用住藥物控制住。係、okay、啊，佢做完手術之後就個狀況就係、是、佢個抽筋就係要用藥物去控制，因為佢根本係成個頭都係腫瘤啊嘛。咁、嗯嗯、就咁嗰陣時就係、是、切除咗一部分啫，但係佢仲有右邊啦、啊，嗰啲咁嘅腫瘤細細粒嗰啲。都仍然會發生，令到佢有抽筋嘅。咁但係就而家抽筋就輕微咗好多咯。嗯、即起碼個情況穩定咗。係啦，係啦，係啦。好啊，好啊。咁你喺之前嘅訪問啦，都見到提到話，即係都有時同阿瑤瑤去旅行啦。你都講過係讀萬卷書不如行萬里路。咁、喺你哋旅行嘅途中咧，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又或者會唔會俾其他外國人去歧視你哋，或者歧視瑤瑤咁咧？結節性硬化症咧，除咗佢全身。即係腦部啊，其他軟性器官都會出現腫瘤之外咧，亦影響咗佢智力啦。因為佢抽筋嘅問題咧，影響咗佢智力啦，亦係會有一部分嘅患者咧，其實都會有自閉症嘅傾向嘅。咁啊，瑤瑤就除咗個智力受損之外咧，其實佢都係一個自閉症嘅患者嚟嘅。咁就所以佢有好多嘅行為啊。又或者是那些固執啊，或者是他的情緒呢，其實他要是不斷要去有訓練他是控自己怎樣控制他的情緒的。我覺得除了在外國之外呢，其實我們出街呢，你都會是面對著很多群眾，即是公眾人士一些即是例如可能他們不理解瑤瑤即係嗰個行為點解會咁奇怪啦咁樣。咁其實我覺得作為家長咧，你首先要接受咗自己個小朋友係有一啲與眾嘅不同咯。係啦，咁你就唔會怕人哋望你嘅眼光。我都試過排隊俾錢咁樣啦，咁佢就會即係踩到人哋。咁其實我唔知佢踩到人哋噶嘛。咁就有試過一次咧，就俾一對幾年青嘅男女啦，咁咧就鬧，就話咁冇家教，踩到人都唔講對唔住咁樣啦。咁我即刻同人哋講對唔住啦，我話對唔住啊，即係佢係特殊啊，即係佢唔知道踩到你咁樣啦。反而嗰對男女咧，即刻就話：哎呀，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即係同我講翻對唔住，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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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即係我哋照顧者。同公眾人士，你個大家接觸嗰陣時咧，大家嗰個互相嘅包容咯，包容。所以話喺呢個香港，可以有多啲嘅市民或者其他嘅朋友可以去關注罕有病患者，同埋包容佢哋咯，係啦。今年24歲嘅瑤瑤，簡單同規律生活對佢嚟講就係等於快樂。不過由於佢嘅智力維持喺6至7歲左右，佢喺生活上遇到啲乜嘢同人相處嘅困難呢？下一集我再同佢媽咪 Rebecca 同大家飛越平淡，剖析瑤瑤心目中嘅快樂嘅定義。